冇錢可以創業咩？有錢邊個仲創業啊？有錢創業嗰啲叫投資，從無到有嗰先叫真正嘅創業。創業就係借力使力，資源整合，成咗家族興旺，敗咗只要唔落牌堂，你就可以翻身。2026想翻身，唔好再埋頭死做，輕資產加 AI 先係普通人風口。一部手機就可以撬動全球生意，趨勢碾壓一切努力，捉緊機會，今年逼成黑馬。AI 時代嚟咗啦 ，AI 就係一個工具，學識 AI，用好 AI。今日唔學 AI，聽日就被 AI 淘汰。今日我哋 AI 培訓開始咗啦，學習課程30分鐘，直接出結果。留言區打888，馬上教你。未來會淘汰你嘅唔係 AI 本身，而係比你更識用 AI 嘅人。真正嘅差距唔係智商，唔係勤奮，而係善於借力使力。留言區打888，馬上教你。好多人問我，你啲片點解做得咁好？答案好簡單，用 AI 整嘅。無論你認唔認可或者抵唔抵觸 ，AI 肯定會走入生活、走入社會、走入呢個世界。如果你唔學識用 AI 幫你做事，咁你一定被識用 AI 嘅人淘汰，被呢個社會淘汰。想學習嘅，評論區打888，我教你。你哋成日覺得要等自己好犀利先開始，但事實係你唔使好犀利先開始，你需要開始先會好犀利。呢句話送俾正在咬牙堅持嘅追夢人。